我教緊英文啦、經濟咧、中國文學科、通識同埋通識。我教節寫電腦、數學啦、認識地球嘅道理，同埋做人嘅道理、人生道理。其實培正咧，成個環境咧，不過都好嘈㗎。因為佢實在太嘈啦。我每次喺地理室出嚟咧，就見到你有兩個咧，咿呀鬼叫咧，萬馬奔騰咁樣咯，跳，好多人都好似癲咁樣㗎。成日自嗨咯，即係好似幾歲嘅小朋友一樣咯。一個叫黃樂融，一個叫翟朗瑩。咁佢走咗咧，一定成間學校會好靜，有啲冇慣咯。節社都係好特別嘅呢一屆，我估我會唔捨得，一定好唔捨得啦。會啊，好唔捨得。原因就係因為咧，我每一次咧去上堂，準備去上堂，行出去走廊嘅時候咧，就已經有好多嘅聲音喺度呼喚住我。隨時隨地都喺學校聽到人嗌大嗌獎咁樣，咁我應該都會掛住呢啲大嗌獎嘅聲音嘅。咁相處嘅時間都好耐嘅，咁所以佢走咗之後咧，係會有啲唔捨得嘅，同埋都會可能會不時都會記起佢哋嘅。節社都係一班好人，好有人情味嘅人嚟嘅。好重要係佢好講情嗰啲一級啲人。嗰種歡樂啊，嗰種即係小息之後未上堂攬頭攬計嗰種咧，嗰個嘅情況就冇咗啦而家。你哋一級好神奇嘅人嚟，成日都答非所問。你做好多嘢都令我意想不到。總之問乜都好，個答案都係你想像以外嘅。節社啲人咧嘅創造力好高喎，就係有自己一套去諗嘢。即係你唔識佢嘅咧，你以為佢唔得嘅，比較聰明啊咁樣。好高能啊！但係點解咁低分咧？就因為佢唔夠努力啊。好專心嘅咁樣，咁但係有啲好專心做其他嘢咁啊。但係同時間當大家要認真做嘅時候，大家就好快可以一齊，即係好集中、好聚焦咁去做嘢。其實節社係好團結嘅，即係互相幫嘅。真係好得人中意嘅，好中意笑咯，經常都自得其樂咯。特別記得佢哋中四嗰年咧，佢哋好有創意嘅玩得嚟，就係會喺個黑板度咧畫嗰個 project 嗰啲影咧畫晒出嚟嘅。經常都無端端話事笑餐飽啦。當時咧我都係扮話佢哋咁假，其實我都係信嘅。秀南路嗰度嗰條片啦，培正啲學生真係好喪咯。即係嗰種開心咧，又唔係一般人或者我哋咁容易理解同埋咁容易明白嘅。佢亦都唔在乎我哋唔理解都唔明白嘅。總之佢就繼續係自己咁開心。即係佢令我學識好多嘢喺保護髮型上邊。裏邊特別有一部分嘅人咧，我覺得佢哋成日都係一種自己一種極樂嘅一種咁樣嘅狀態同埋世界裏邊嘅。我覺得有啲神秘感嘅其實。千祈唔好睇小節社嘅人。我諗節社嘅同學咧，就佢哋好多咧都係好有夢想嘅。唔好怕追尋自己想做嘅嘢啦。有追求夢想嘅熱誠啦，咁。即係如果嗰樣嘢值得啱嘅時候就去咯。可以揾翻自己嘅路咯。咁我好希望佢哋喺追求夢想嘅同時咧，就唔好太過離地。最緊要佢哋可以揾到地方發揮自己佢嘅能力，佢嘅小宇宙。咁希望你真係到最尾公開考試真係考得好，咁俾個門檻你讀到大學啦，甚至讀到想讀嘅學系啦，咁樣。肯唔肯信你哋仲會喺呢18日裏邊可以做到啲嘢？希望你哋互相支持嘅情況底下，盡力嘅去考好呢一個嘅 DSE 咯。人生裏面咧，其實好多唔同嘅關卡，呢個係即係其中一個啫。咁所以即係只要盡自己能力去做，無論個結果係點嘅話，其實都唔係咁重要。最重要係你有勇氣去面對所有嘅困難啦。培正希望你老師俾你啲點滴啦，喺教學上啊，喺做人嘅品格上啊，喺信仰上啊，都希望你哋真係繼續成熟啦咁樣。即係希望大家知道節社呢個節字係點解啦，因為其實我都好中意呢個字嘅，因為本身喺中文字入邊係解開疑問咁解嚇。而咧喺呢一個英文咧 philosophy 咁樣，本身就係講愛智慧咁解。咁希望咧，即係節社同學咧都可以好似自己嘅社名咁樣好喜愛呢一個智慧，喺人生之中都不斷去到追尋啦。因為我同節社一齊經歷咗好多，即係我嘅婚禮上面有佢哋啦，我嘅好多培正生活裏邊咧都充斥住佢哋嘅。咁啊林夕曾經咁樣形容過佢同楊千嬅嘅關係，佢話楊千嬅佢嘅一塊肉，咁節社都係我嘅一塊肉。